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2K 咁啊，好耐冇玩排位啦，已經成個幾兩個禮拜。咁一玩翻呢個戰績都幾好啊，有兩鋪都四跑，住都係我漏啦，加埋啲隊友叻同妮妮都報得我好好。咁啊睇睇啲鋪漏呢個6階嘅記錄員啦。咁啊我係玩囚徒嘅。哇，佢個 skin 好靚喎呢個，睇下，哇係咪新日咁靚嘅？咁啊，我係囚徒啦，一開始揀紅蝶湖呢度，咁啊見到佢望部機就知要走遠啲咯，有機會嚟追我。咁啊一開始多數屠夫都會行中場去驅趕傭兵啦，睇下逼唔逼到佢啲護臂，或者記錄踩板啦，可能會。啊記錄咗一次踩板嘅佢係。因為我初頭驚佢搞我部機，咁所以我嚟咗單棟呢度。咁啊，佢想反兜傭兵啦，佢應該係想兜一陣，睇下打唔打到佢，逼下啲護臂。咁見到傭兵走咗咧，佢仲以為我喺度，其實我喺2樓呢度。咁啊，妮妮完全唔俾機會佢，而家都差唔多1分鐘噶啦。咁啊，妮妮都扭得好好。我俾佢逼住要行呢邊嘅走位啦，我會等佢一記錄完嗰下就冚板啦。佢係又記錄咗自己踩板，應該冇記錄花槍嘅。我哋翻個槍，加個速。咁我哋嚟個冚板再加速啦，再拉多次距離啦。咁啊，我唔想搞到 net 部圍鏟機啦，唯有去中場或者單棟嗰邊。但係單棟有地下室，咁啊喺度兜個圈做個中途點先，我哋。我呢個電交得唔係咁好，我話要中一刀。其實本身想喺度繼續溜㗎，不過我見有地下室同埋佢有閃現，就都係不宜久留喎呢度。唔知佢行咗去邊啦，見到紅光我哋就走啦。我哋要去第二個位啦，因為呢度近地下室，費事傭兵難救啦。咁我本身想去嗰個雙11度翻槍加速㗎，不過發落喺嗰度。呢度漏唔到啦。其實本身係可以漏耐多少少逼個閃，但係驚地下室啦，同埋唔好阻住隊友啲圍鏟機，所以就去咗呢個點。但係都還好嘅啲機，咁就睇下妮妮救人啦。咁啊，妮妮都慢慢拖個血線，拖到3/4先去救我，收得1%就1%都好好。呢度救完，我哋已經有共識㗎啦。我落凳前有問佢哋到邊度好，佢哋話喺假門呢邊好啲。咁啊，逼佢交個閃。咁交咗個閃就而家其實最尾部機一半㗎啦，已經好多。其實呢個係妮妮一開始嘅功勞嚟，佢漏咗好耐，漏咗1分鐘都未中到先轉追我，所以呢個節奏係打記錄員好舒服嘅。咁就其實而家咧最尾我特登連咗呢兩部機咧，發羅係應該要去對面嗰部連過嚟嘅。咁啊，妮妮就醒目啦，佢就而家去對面部機連去發羅呢度。咁啊，發羅其實應該一早換機收嘅。咁啊，睇下佢哋可以，如果叻幫到我擋刀就可以4人單連戰。好，咁我有個加速。咁啊，我記得佢前面塊板未踩，因為佢閃現咗。咁我哋嚟個翻板加速。我哋兜呢邊。咁我哋有電啦，有加速，上緊仲有個翻槍加速。我哋目標就係電完佢之後再翻槍加速。咁啊，叻佢話想追上我，佢就交嗰個分身。OK， 咁我個翻槍加速仲未用。我哋兜多個圈，電都未交嘅，交個電再翻槍加速。
叉到電，咁佢而家應該冇得再記錄我翻窗嘅。好，咁啊，拜拜。佢哋兩邊門都走開啦。咁啊，而家去記錄我。咁啊，跳埋地膠，4跑，開心。咁就啲隊友都玩得非常好啊，救啊救得靚，又扭得耐，又保得好。咁啊，配合埋自己諗漏軌路線啦，咁啊，善用翻彈同翻槍加速嘅40秒 CD 咧，係可以留好耐嘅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我條 Witch，咁啊，4都 keep 住4成。